簡直又好似穿越咗時空咁樣。呢度應該仲有得上，咁但係就有冧樹啦。哇！呢度仲有得行去，不過唔行啦。哇！呢個係咪以前啲 lift 掣嚟㗎？我覺得似啊。我行到落嚟，見到條界石啊，好興奮啊！ Hello， 我而家喺波老道啊，俾大家睇一睇附近嘅景色先。其實嚴格嚟講，我係未行過嚟波老道，但係我要揾一個建築物，睇下我揾唔揾到，揾到再話俾大家聽啦。Let's go！ 好明顯呢邊就係行車線啦，呢邊就係行人路啦。咁我哋行一行先。一過埋馬路就嚟到寶雲道啦。喺啲車嘅後面見唔見到一個好特別嘅建築物呢？好，我哋行過去睇清楚啲先。呢度望落去，簡直又好似穿越咗時空咁樣。冇錯，我哋入去望一望，究竟係咩嚟嘅？首先就有一條斷咗嘅柱，仲要係移埋位添㗎啦。跟住有啲垃圾，呢度似係一個艇咯，一個間艇咁樣，兩個半拱形，仲有得入去添㗎。我哋望一望入面先，有個鐵閘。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呢度擺咗個樓盤咯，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。我哋重點嚟返呢度先。似乎好似有個爐咁樣喎，跟住有個窗，鐵窗，咁個天花板就係咁樣嘅。咁其實個空間好細嘅啫。100至150尺左右，咁我哋行返出去先。咁另外呢度就有另外一條柱，咁就應該係原裝嘅模樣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已經喐咗啦。呢度望上去就係咁樣嘅。我想講嘅係咧，呢一棟建築同後面嗰啲都係有一種一脈相承嘅感覺。咁我哋就行上去望下，究竟上面係咩嚟嘅先。好，咁我哋就出發啦。呢度啲扶手啦，同埋佢嗰個石膊都有返咁上下年紀。然後呢一個位有樹根啦，仲有得行上去。而呢一啲嘅柱同前面係有啲相似。咁呢度另外仲有條路上嘅。咁呢一度咧就另外一條斜路上。咁我就上咗呢一條先。咁而喺上面見到有啲紅磚嘅建築，咁啊係一間學校嚟嘅。我哋上去望一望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，又有陽光，影落去啲磚牆度好靚。呢度就係望返出去嘅視角。呢度應該仲有得上，咁但係就有冧樹啦。於是轉返過嚟呢一度，見到有啲紅磚啊。
呢棵樹相當健康。跟住我哋行過去先。喺呢度見到啲紅磚，然後喺側根見到啲瓷磚啊，白色嘅位置。好，我哋行埋上去先。咁啊，上 Google 睇就話前英軍醫院嘅間艇啊，頭先嗰個係行經都有一陣草青味，因為呢度啲植物非常之茂盛。呢度又有紅磚啦，哇！係一間紅磚嘅學校啊！我未行過上嚟呢一度啊！哇！喺度讀書真係好開心喎，咁靚個校舍。原來呢度有綠 van 經嘅，總之我唔使行得咁辛苦啦。但我都唔係行得好辛苦，其實好肯定呢個係古蹟啦，應該又係2層圓拱形紅磚木窗。睇一睇先啊！見到有個古蹟辦嘅牌喺門口啊！舊英軍醫院大樓，咁係主樓同埋附屬建築組成，建於1903年同埋1907年正式啟用嘅。咁啊，屢次受到轟炸，戰後仍然係受英軍使用，直到1967年新英軍醫院於京士柏落成為止。哇！呢度仲有得行落去，不過唔行啦。哇！呢個係咪以前啲 lift 掣嚟㗎？我覺得似啊。跟住呢度本身應該係一個 lift 位嚟嘅。仲有呢啲氣孔。仲有啲舊嘅木門，哇！啲半拱形嘅窗都真係好靚。呢度仲有個正門嘅喎，不過佢哋似乎就冇用到啦。有樓梯，有2個大閘。哇！呢度又有得入去參觀喎。呢個咩符號嚟㗎？咁熟口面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一睇先。既然開咗門，就入去參觀下。以前啲窗咧係由天花板直落去到個腰位嗰度。呢度啲窗咧就窄啲嘅，咁樣向上。我呢度應該係幼稚園啦，聽到細路仔嘅聲音啊！呢度就可以行返落去，同埋最緊要係仲有啲人嘅生活痕跡喺度，即係聽到有啲聲音啊，細路仔聲啊 ，office 嘅聲音啊。啱啱我又見到有個老師放工啦，咁所以哇，呢度真係相當之靚。睇埋上面係咩嚟先？呢度啲欄杆都好靚，跟住一路望上去就係咁樣，鍛鍊下自己嘅腳骨力，Go Go！
想講嘅係咧，呢度真係活化得好好啦。無論係做學校啦、劇團啦，或者一啲社區組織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古蹟每一個角落咧，都係充滿住人嘅活動啦，好有朝氣勃勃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種活化係最好嘅。哇！呢一條半空嘅走廊好靚啊！呢度就係個屋頂，我已經望到 Congress 啦。呢度就係下面，收穫甚豐啊！今日真係我自己都忍唔住要喺度打張卡啊，靚到震啊！嗱，所以咧有陣時揾啲活化嘅嘢咧，影下相、拍下片，其實係一件開心事嚟嘅。不過當然啦，你都要有適當嘅拍攝技巧。我原先咧係諗住嚟行下咧下面嗰個間亭，冇諗過上面有間咁靚嘅紅磚建築物啊！好，而家再周圍行下睇下，仲有冇啲秘境我係未去過嘅先。但係其實咧，可能呢啲地方好多人都知㗎啦，只不過我咁啱即係開始想發掘一啲香港嘅歷史，咁所以我諗呢啲係入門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哇好靚啊，真係好興奮啦！係大家原諒下我嘅無知啊！呢間學校行到我好興奮，行到我成身汗。好，我再睇一睇要點行先。呢一間學校呢個位有個好舊嘅鐵啊，呢度又有個，呢度又有個，跟住呢度就有個閘。姑且睇下呢條路係去邊嘅先，咁橫掂我都係要向下行噶啦，咁所以就向下行下啦。我行到落嚟，見到條界石啊，好興奮啊！究竟呢個會係咩界石呢？英軍醫院界石，我未行過嚟呢一度喎。呢個係好緊張，哎呀 ，WD 啊！War Department 啊！哇，上天真係對我太好啦！我見到呢個 War Department No.1 嘅界石啊，咁呢度寫住啦 W， 跟住 D， 跟住 NO1。咁呢度咧沿住條路上咧就係翻去舊英軍醫院。我真係冇諗到呢度係有War Department嘅界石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要locate下呢一個位置喺邊度先，簡直係今日嘅驚喜發現啊！呢條路都好復古啊！好，咁我哋同支界石講拜拜啦，跟住我哋繼續行。咁呢一條路應該係寶雲道，係啦。咁但係向呢邊行就唔知去邊，但係以我嘅港島地理知識，呢一個位應該係向灣仔嗰邊，咁所以只要一直向呢邊行，向前行，向下咧就應該落到灣仔噶啦。咁所以就一直行下睇有咩睇啦。其實寶雲道咧我拍過噶啦，大家可以喺翻呢一條片嗰度揾翻，又或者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揾翻條 link 噶。呢條路都有車出噶喎。呢條路好窄，都會有車經過。之後行翻去寶雲徑，咁我哋就向下行啦。好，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補充，又或者我行漏咗嘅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啊！冇諗到突然之間揾到個War Department界石啊！好，係咁先啦，拜。